呢條片將會去分析 TVB 嘅歌，去睇下究竟點解佢啲歌會咁洗腦同埋咁相似嘅呢？我哋會用音樂分析嘅方法去揾出當中嘅秘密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ipsy 啊，歡迎嚟到 MAMW Music Arrangement for Melody Writing。我呢個頻道呢，主要呢就係提供一啲 arrange 咗嘅背景音樂俾大家去作旋律用嘅。而今次同以往有少少唔同，我會好認真咁樣同大家一齊去分析一下 TVB 嘅歌。咁可能你心諗咩 TVB 啊，我都唔睇噶啦。咁呢，但我又覺得啊，佢啲歌真係次次都好相似，次次都好洗腦喎。次次都令到我阿媽、我老婆唱得翻出嚟嘅喎。究竟點解會咁嘅呢？我好想知道佢當中嘅秘密，所以呢，我決定呢開一條咁嘅片，去好詳盡去分析佢當中嘅旋律。我攞咗兩首比較多點擊嘅歌嘅，第一首就係《讓愛高飛》多功能老婆入面嘅主題曲，第二首呢就係《使徒行者2》嘅主題曲，就係《忘記我自己》嘅。咁我呢就只會去 focus 講佢嘅 chorus 嗰部分，我就會去研究佢當中所有音嘅 interval 啦，所有音嘅位置啦，即係佢係喺重拍啦，定係喺弱拍，同埋呢就係旋律同埋個 chord 嘅關係，究竟佢係有用咗幾多嘅 chord tone，有用咗幾多嘅 non chord tone 呢？咁我哋而家一齊嚟聽下《讓愛高飛》，同埋睇下佢份樂譜先。咁我哋嚟睇下每一種嘅 interval 喺呢一首歌嘅 chorus 部分係出現過幾多次嘅。第一個呢就係 repeated notes 重複音，咁其實呢，佢只係出現過7次啫，同埋呢，每一次呢都係同重拍有關嘅，特別係第一同埋第三拍嘅重拍。第二種呢就係二度嘅關係啦，by step 嘅，咁你會見到佢個數量都相對於多，係有34次。同埋咧，佢每一次出現呢啲二度咧，都係會連續出幾粒嘅喎，例如3粒或者4粒咁樣。仲有就係3度嘅關係啦，咁係出現過8次嘅。咁同埋你會留意到3度關係咧，多數都係同第二或者第三拍相關嘅喎。之後就係一個好獨特嘅 interval 啊，係4度，喺呢首歌淨係出現過1次啫。佢出現嘅地方咧就係喺短句嘅結尾嘅。5度關係喺呢一段音樂呢係好特別嘅。第一次呢就係一個大句子嘅結尾，而第二次呢就係喺成段音樂最長嗰粒音嘅前面，佢用一個5度嘅關係去接駁住佢。當然呢個長音就唔及呢個成段嘅結尾嗰粒4拍咁長啦。但係段落結尾嘅長拍同埋段落中間嘅長拍呢，佢哋嘅意義係唔同嘅。句尾嘅長拍好普通，首歌都係咁樣噶啦，差唔多嘅。但係中間嘅長拍呢，其實值得我哋去諗下，佢究竟用咩方法去設計，用咩方法去到鋪排嘅呢？6度關係出現過3次嘅，而佢出現嘅地方呢，都係喺一啲短句嘅結尾。跟住嚟緊呢兩個 interval 呢，我就覺得好特別啦。第一個係7度，佢出現過5次喎。咁係一個大跳 interval 嚟講，5次呢都唔算少嘅。而佢出現嘅地方呢，多數都係第4拍，即係 pick up beat 啦，同埋呢係一啲短句嘅完結位嘅。最後就係8度啦 octave 嘅。咁呢，佢就係同7度好相似，都係喺啲第4拍嗰度做 pick up beat 嘅，就係有5個嘅。成首歌係冇超過8度嘅 interval 嘅。咁而家呢一張圖呢，就講晒所有 interval 出現過嘅數量，同埋佢嘅一個簡單嘅 summary。分析完 interval 之後，想同大家分析一下佢嘅重輕拍嘅。咁呢一段音樂呢，就有10個小節，即係唔計 pick up beat 嚟講。咁10個小節4拍，即係話總共最多佢係會有40粒重拍嘅。而呢條旋律係得21粒重拍嘅啫。至於弱拍呢，呢首歌係有45粒嘅。
咁比起重拍呢，係多咗唔少喎。總括而言，即係重拍呢就係有31.8%，而喺弱拍嘅音就係有68.2%啦。跟住我哋嚟一齊研究一下呢段音樂嘅旋律同埋和聲嘅關係。咁我哋先寫翻個 chord chart 落去先，跟住你會發現呢段旋律呢嘅 chord tone 係有44粒嘅，而 non chord tone 呢就係有22粒嘅，即係話有2/3係 chord tone，1/3係 non chord tone 啦。我哋而家將強弱拍啦，同埋 chord tone、non chord tone 呢件事擺埋一齊去睇，睇下會唔會揾到一啲邏輯喺入面。同樣係重拍又係 non chord tone 嘅音呢，總共係有11次嘅，同埋原來佢哋多數都會喺第一拍嘅，而同時係重拍又係 chord tone 嘅音呢，就有10個嘅，佢哋多數出現嘅位置都係喺第4拍。弱拍同埋 non chord tone 一齊呢，就有11粒嘅，咁而弱拍加埋 chord tone 係一齊嘅話呢，就有32粒，而佢哋嘅關係呢，就比起之前強拍嗰啲呢，冇咁明顯咯。咁我哋嚟幫《讓愛高飛》呢首歌嘅 chorus 部分做一個少少嘅總結。原來呢首歌嘅 intervals 主要都係2度嘅，7度同埋8度呢，就多數都係喺句子結尾嚟做一個 pick up beat 嘅。首歌有好多 syncopation， 弱拍嘅比例係多過強拍好多嘅。non chord tone 係有1/3， chord tone 呢就係有2/3。咁所有強拍呢都係似乎設計過嘅。一啲特別嘅 interval 呢，佢就配合咗落去一啲比較長嘅音嗰度。跟住我哋用同樣嘅方法去理解一下《忘記我自己》使徒行者2嘅主題曲，睇下揾唔揾到呢兩首歌嘅共通點。咁呢段 melody 呢，你一驟眼睇，哇，密好多喎，多好多粒音喎。咁但係呢，你睇一睇佢嘅 repeated notes，其實都係得6粒，真係唔算好多。咁而佢出現嘅位置呢，都係喺 pick up beat 嗰度嘅。跟住就係2度關係啦，咁就係有60粒嘅喎，非常之多啊。咁佢呢，就多數呢就會同3度關係呢一齊合作去砌一啲旋律出嚟嘅喎。而3度嘅 interval 呢，就總共有15個嘅。4度嘅 interval 比較少啊，係有3個嘅，而其中一個呢，就係喺 chromatic note 前面嘅。跟住到5度嘅關係啦，就有6個嘅。咁我就留意到呢個5度關係呢，有時會玩一個 back and forth 嘅關係嘅，即係大跳落咗5度之後，又再上翻5度，去翻本身個粒音嗰度。6度嘅關係出現過2次，而2次呢，都係喺一個 repeated notes 嗰個 pick up beat 之後出現嘅。7度關係呢就出現過2次嘅，咁我覺得呢個7度關係係幾特別嘅，佢令到第4小節嗰一對 sequence 呢嘅音樂感係更加重嘅。8度嘅關係出現過2次，而2次嘅作用都係愛嚟中斷樂句嘅。最後呢個 interval 就好特別啦，佢就係出現過1次嘅，係一個9度嘅關係，同埋呢，佢就係發生喺最高嗰粒音嘅之前嘅。呢張圖就寫晒所有 interval 嘅數量同埋一個 summary， 咁大家有需要嘅話可以喺度 pause 下理解下先。忘記我自己嘅 beat 呢，重拍呢係有15粒嘅，而弱拍呢就係有83粒嘅。弱拍嘅比例呢遠高於強拍，係有84.7%，而強拍呢就有15.3% 嘅啫。chord tone 係有62粒，而 non chord tone 呢就係有36粒嘅。換句話說，chord tone 係有63.3%，而 non chord tone 係有36.7% 嘅。
即係大約1/3同埋2/3嘅關係。強拍同埋 non-chord tone 一齊嘅機會呢唔多，只係得3次啫。而其中一次呢，就係首歌嘅最高個粒音。而強拍同埋 chord tone 一齊呢，就總共有12粒嘅，即係有所有強拍入面嘅80% 咁多㗎。至於弱拍加埋 non-chord tone 呢，總共係有32粒。而你會發現，多數見到連續4粒16分音符嘅第2粒呢，都會係弱拍加埋 non-chord tone 嘅。至於弱拍加 chord tone 出現嘅機會呢，就係最多啦，總共係有50次嘅。咁我哋一齊嚟做個 summary 先。呢首歌出現最多嘅呢，就係二度關係啦，同埋佢都係有好多弱拍嘅，好多 syncopation 嘅 beat。2/3係 chord tone，1/3係 non-chord tone。最高個粒音同埋最遠嘅 interval，即係嗰個9度嘅 interval 呢，係配合埋喺一齊嘅。經過一大輪嘅分析之後，我哋終於得出一啲結論啦。原來佢哋嘅歌，即係至少呢2首啦嘅共通點就係都係有好多弱拍，好多 syncopation， 係佔2/3咁多嘅。第二呢，就係佢嘅 chord tone 係有2/3，而 non-chord tone 呢，就係有1/3嘅。第三就係佢會有好多2度嘅音程嘅。咁我比較詫異呢，就係原來佢唔係用好多重複音嘅啫。最後就係佢會將一啲比較特別嘅 idea 呢，兩個溝埋一齊，就好似一啲9度關係啦，加埋一啲最高音，又或者一啲最特別嘅 interval 配合埋一啲最長嘅音嗰度。經過一大輪嘅講解之後呢，呢條片就要完結啦。咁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嘅講解，覺得我嘅 topic 都幾有趣嘅話，請你哋 subscribe 我，同埋留下言啦，俾啲意見我。咁我哋下次呢，就唔再係去study 人哋嘅 rules 咯，而係自己去 set 一啲 rules 出嚟，再去創作旋律。我覺得咁樣嘅學習創作嘅方式呢，會比較有系統一啲啦，同埋唔會淨係去依賴一啲靈感啊。有時我哋會冇靈感噶嘛，係咪？咁我哋冇靈感嘅時候，都可以有一啲方法去令自己創作到音樂嘅。咁下次見大家啦，拜拜。